Yo，今日咧，我係 LHT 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喺皇室戰爭啦，咁我就唔會同個 friend 拍噶啦，就會自己真係拍一場啦。咁輸咗咧就唔好話我渣，因為我真係唔勁嘅。好，咁咧而家一開始咁我撳啦，而家開始打。出個聖水收集器先啦。哇！咁對面咧就出呢個嘅，野蠻攻城錘啊，好勁啊！跟住係扣咗我座塔超多血嘅。佢係法師，跟住就滅佢亡靈。其實我都唔算勁，隻法師得4級。精鋭野蠻5級都唔太勁啦，係咪先？哦，知，原來對面咧就出咗呢個亡靈大軍。咁出冰凍臨時冰住佢，然後打佢先啦，冇所謂呢樣嘢。我要用，佢要用，俾佢先。睇唔到，唔緊要嘅。將骷髏召喚，哎呀！但係又出呢個嘅個野蠻人，其實個野蠻人真係好快。不過唔緊要，都可以爆佢一座塔嘅，應該可以啊。靚波，跟住出隻巨人咧就做彈一彈先，點知係唔得嘅，個法師俾人滅咗。其實我哋捱到最後，我捱多幾十秒得㗎。出咗女武擋住晒佢哋先。邊個？戰爭係搞掂啦，好大麻呢座。咁其實佢兩座塔都唔係好高血，爆咗一座塔都冇乜所謂。衝過嚟！我俾人篤爆埋一隻。冇計喎。咁我換一換，因為我對聖嗰個聖水好高啊！咁我一定要聖水收集器換一換佢。咁呢個 friend 咧都係呢個天才嚟嘅。咁我升咗呢個亡靈大軍，亡靈大軍勁嘅咩？咁冇水用咯。未抽到骷髏軍條，望下。開波啦！好冷力，今次試下玩先。巨人加法師加亞基嚟，滿滿聖水先。亞基冇晒，冇瞓完。有感覺啦！法師放喺後面，法師亞基冇晒。
去死啊！爆塔啦我諗。唔識放。個人係咪唔玩㗎？冇嘢。做乜？點咗電咗先？哇！你機？甩機大鑊，啲冇 WiFi 嘅。佢哋係咪掹咗啊？等先，咦？又翻嚟咯喎！喂，大鑊爆塔啦！俾人啱啱掛住傾偈，唔緊要，我都係一個。哇喲！咁原來佢出咗呢個嘅咩皮卡超人，咁冇計啦。咁我一陣間出呢個嘅骷髏召喚隊入去先啦。你睇我諗翻我幫佢大鑊！輸啊！金鋪輸啊！唔係有皮卡超。但你6階有骷髏召喚唔勁咩？但係勁得嚟，其實我唔知點講。哇2隻皮卡超人，唔緊要，呢隻手晒，跟住兩冇晒，中咗一下冇兩下。哦，轉移目標，好決定轉移目標，打令我就塔。係未輸得嘅仲。我決定引走所有嘅嘢。哇！衝得埋2級咁渣啊！我都見過佢啦，真係。我衝得埋8，我衝得埋7級啊！唔得啊！2座塔射得好快啊，射死骷髏兵，又俾我輸，冇啦。咁佢打佢啊嘛，Yo！我係殺唔死呢個對手超快。唔記得㗎，你放喺中間咪俾人一下打死。唔信。冇晒血量啊！佢4滴水，我4滴水啫嘛。哦，真係完啦。唔緊要，起碼都係打喎，唔係輸任何一座塔。好，完咗。Good game，GG。哦，我錯下。啊，好難玩啊呢場。好，其實今次咧，我想同一個 friend 玩嘅，睇下佢上唔上線先。咁既然佢唔上線咧，就今集咧就係咁多先啦。咁你中意就俾個 like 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。好，咁我可以再拍一啲黃色嘅片俾大家睇。如果你中意嘅話，就喺下邊留言啦嚇。咁我都可以拍 Minecraft 片嘅。咁你中意玩 Minecraft 定黃色自己講啦。今日係咁多先啦，好，拜拜。同你鬥鋪。唔到。